Hello, no one is available to take your call. Please leave a message after the tone. 仔啊，頭先有冇睇新聞啊？一個人行緊路，一邊講電話，被車死咗啊！哦，嚟翻呢個 app 度啊，俾我呃你仲好啦。仔啊，你咁中意玩電話，冇一邊行路一邊講電話，知唔知啊？哦，係啊，中意咪睇戲咯。喂，你到底有冇聽我講㗎？得㗎，我知㗎啦，冇佢叫我啫嘛，係啊。唉，我唔理你啦，我出街去尖沙咀啦。哦，啊，OK，係啦。我叫阿仁，係手機溝女達人。絕技係一邊用鬼電同條女傾電話，一邊用自己個電話同另一條女 WhatsApp。咩叫鬼電？出到部人哋唔知嘅電話咪鬼電咯。根據非官方統計，我每日平均同3.48條女傾5.85個鐘，另外再同6.38條女 WhatsApp 378.3個 message。用我嘅 Apps 不計其數，回 WhatsApp 嘅速度呢，快過寶達跑100米啊！當然有啲 call 係容易 miss 嘅，大家明啦。點啊？凍未啊？套氣凍晒啦！得啦，喺 lift 啦，咪吹啦！快啲啦，自己開門啦！咦，你好變態啊！播埋啲咁嘅片。咩你咁鹹濕？嗰啲真係情色片、藝術片，你唔好淨係 focus 喺肉體度好唔好？咁我驚咯。你收皮啦！都睇咗成個鐘，睇埋啦。唔睇啊！唔睇啊！坐喺度傻啊！哇！邊條女咁黐纏啊？咁多次電話嚟啊？咩啊？有睇過？唔好玩啦！醫院急症室，而家線路繁忙，請稍後再打過嚟啦。各位歡迎收睇無線新聞。尖沙咀東部帝苑酒店對開發生車禍，一架冇載客嘅旅遊巴同的士相撞之後，唔大劑啩？喂，開大聲啲啊！的士上架板線被壓住，車入面2個人受傷，其中司機嘅傷勢由危殆轉為嚴重。警方正係調查有冇人違反交通規則。涉及車禍嘅2架車相撞之後，撞向帝苑酒店對面一間咖啡店嘅門口。喂，我有啲緊要事啊，一齊可以走啦。住成架的士，冇事啊嘛？我唔知啊，遲啲再同你講啦，行得未？去邊度騎住部 lift 啊？喂，我真係有急事啊，走先啦。好啦，咁你得閒打俾我啦。喂，霞姨，我係阿仁啊，我媽係咪同你一齊啊？喂，好啦，我遲咗揾你飲茶啦。係咪已經打嚟？阿媽有咩事啊？你係邊個啊？2零係我唔知喺邊個 app 識嘅一條女咯。不過因為佢個 miss call，我嘥成嚿水的士錢。原來俾人玩嘅憤怒，對比起自己屋企有事係咁微不足道。原來有啲電話我哋係 miss 唔起嘅。研究話呢，人喺聽到好消息嘅時候呢，就會下意識咁做啲嘢。有啲人會手舞足蹈啦，有啲人會口噏噏。而我而家就好想打電話同人講我先，就幾戇居。